佢啲人中意咯。不如問下小朋友好啊，好啊。咁你問下天啦。收到個2蚊啊！咁即係你點啊？俾咗醫生話俾先生聽。我哋話會點做啊？交俾陳主任，叫陳主任交俾警察。係好啊，誠實啊！係啊，我哋咧喺啲沙度玩緊沙場，執到有個2蚊，似唔似頭先啊貓咪咪同阿寶寶嚟？即係執咗紅包嗰個行為一樣，係啊，好誠實交翻俾老師。咩叫方言咧？阿晴晴，咩叫做有錯語言啊？坦白，即係要咧唔好講大話，講真嘅嘢，係咪啊？真説話。咁不如三條條跟住嚟啦。你哋好，我哋一齊跳舞啦，好唔好啊？一齊跳咩歌啊？係啊。頭先我聽你哋答問題好叻喎，你係講到話學別説方言點解嘛？係啦，唔好講大話，我哋試下做學別説方言先。好啦，學別説。係啦，你嘅左手啦，叫方言嘅時候，我哋唔講方言咯。我哋咧要識得講對唔住嘅，將你嘅手板係向住沙皮姐姐啦，跟住擺喺頭嘅側邊，打開手指喎。係啦，跟住咧，係啦，你要成日好坦白嘅喎，向住咧唔好講得好坦白嘅。好啦，我哋畫一個圈啦，嚟啦，一個圈。好似頭先做早操咁樣，手揈揈揈腳揈揈揈咁，好開心啊！好威嘅，係啊，威風啲嘅。咁即係話，你哋就係會做好行為啊，定係唔好行為啊？好行為。乖孩子啊，定係唔乖孩子啊？